Hello。Chris 啊，咁上年12月咧，咁條片咧，大家都知道咧，你一路都係師傅嘅忠實 fans 嚟嘅喎，咁都收咗師傅好多唔同嘅牌啦。咁我上次見完條片咧，連我係你學生咧都嚇一跳。咁啊，師傅而家啲牌水漲船高啦。咁你當初又點樣知道啊？咁早嘅時間就識得師傅呢位咁大嘅人物，又或者佢爆紅之前又識得收佢咁多咁好嘅牌嘅？咁大家如果聽過嗰條片咧，未聽就聽翻先啦，因為嗰個真係一個好詳細嘅經歷嚟嘅。咁其實某程度上咧，我係真係靠通靈咯，因為呢個的確而家都係我做緊嘅事業啦，即係我自己教緊就係通靈嘅課程啦。咁我呢一段時間啦，其實我由真真正正開始接觸師傅嘅牌咧，係2023年嘅6、7月啦，即係嗰個暑假之前嘅，我好記得係先收龍坡士那嘅第一塊嘅佛牌嘅。咁到我上年12月真係的起心肝去揾佢啦，咁然後一直以嚟呢段時間咧，我都係透過我自己唔同嘅指導靈啦，佢哋提我啦，或者教我啦，你就不斷收佢嘅牌啦。所以你見到我而家點解會咁多即係師傅嘅牌啦，尤其是一啲特別貴嘅版本嘅牌咧，就係咁解啦。而我咧都絕對唔稱得上係一個資深嘅一個佛牌嘅人士啦。咁雖然我接觸咗佛牌就10幾年啫，但係其實對於我喺龍坡士那呢個圈子咧，其實都只係一個好皮毛嘅一個新手嚟嘅啫。咁我只係比較即係懂得咧去點樣去投資啦，或者係即係肯花錢啊去請佢嘅佛牌啦，同埋有眼光啫。咁但係其實你都已經收咗師傅一啲幾乎最珍貴或者係最罕有嘅牌啦。咁好多唔同嘅功效，你都越收越多啦。咁點解又要 keep 住一路追收新嘅牌咧？其實咧好多人真係會有呢個誤解嘅，甚至有睇開我啲片，我嘅學生都會八卦嚟問下我啦。其實佛牌咧早於即係100年或者200年。你可以睇翻個歷史咧，佢本身就已經有唔同法相嘅佛牌咧，去整出嚟嘅。而家嘅人可以因為即係商業啦，係咪？即係話我整多啲牌，我就可以賣多啲啱嘅呢個道理。但係你回顧翻100幾200年前，人哋其實係即係點會愛嚟做生意？點會愛嚟做呢個商業化嘅師傅咧？係冇可能噶嘛。咁所以點解當時有師傅都要出咁多唔同嘅法相嘅牌咧？係因為真係每一個法相嘅牌咧，其實師傅都係會入唔同嘅法門、唔同嘅經文落去嗰塊牌度，令到佢有唔同嘅效果。所以啲人先會追捧唔同法相嘅佛牌去共請嘅啫，唔係因為即係唔係淨係因為啦商業咁簡單嘅。咁所以我就點解會追師傅唔同嘅牌咧？因為我知道佢勁咯，即係佢好多法門都叻咯，所以佢好多佛牌我都會好信任佢咯。咁其實有冇一塊牌咧係真係可以萬能入晒所有嘅法門落去，存唔存在嘅咧？係唔存在嘅，係真係唔存在嘅。因為首先每一個師傅冇可能會識晒所有法門先啦。第二樣嘢就係佢識晒所有法門，都未必會入晒自己畢生嘅法門落去嗰塊牌，因為有可能係時間唔容許啦，甚至係佢哋嗰個即係功力都唔容許，都唔定嘅，係啊。咁Chris，你可唔可以又同我哋分享下你而家最珍貴幾塊牌咧？可以，我今日都特登帶咗嚟，好坦白講，我有師傅有幾塊牌咧，佢未必係呢個市場即係價值係最高嘅牌，但係呢幾塊牌絕對係我即係對於師傅嘅 collections 嚟講咧，喺我60幾塊嘅金版裏面咧，我最珍貴，亦都係我自己最中意、最有價值嘅牌嚟嘅，甚至係最有故事嘅牌嚟嘅。咁先同你哋分享第一塊牌啦。呢一塊牌咧，如果有睇過即係我12月嗰段片嘅朋友，上年12月嗰段片嘅朋友咧，就會知道啦。呢一塊牌其實就係師傅出嘅十世佛嘅牌嚟嘅，佢個名就係採用咗十世佛啊嘅意思啊，咁嚟做嘅呢塊牌嚟嘅。點解我會咁追崇呢塊牌咧？因為就係當時候咧，呢塊係師傅親手第一塊俾我嘅牌。第二樣嘢就係師傅當時候做呢塊牌咧，係講咗最好咧，身邊佢嘅助手啦，佢嘅理事咧都佩戴住呢一塊牌。佢亦都講咗咧，就係話邊個有呢塊牌咧，你哋都會得到富有嘅。佢自己親口去講呢件事嘅。咁我亦都想同大家講下，原來十世佛係咩嘢嚟咧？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嘢嚟嘅。其實十世佛咧，
你可以當佢解十世啦。即係十個世十世啊！我哋人一世，然之後下一世咁樣加埋十世，但係其實係點樣組成嘅呢？就係由我哋過去、現在、未來呢度係咪三世啊？而每一世裏面呢，我哋會再有三世嘅，加埋係咪九世啊？然後再加埋佢哋九世，最後變成十世。佢就講緊我哋，即係包括晒所有嘅因果嘅意思，所有嘅以前、而家、未來，所有會發生嘅事，所有嘅經歷，所有嘅世合埋一齊造成呢個叫做十世佛。呢個嘅意思就叫十世佛啦。呢一塊嘅牌呢，佢嘅寓意就係當你戴咗嘅時候呢，你就好似得到頭先我講嘅所有嘅因果，所有嘅十世去保佑你。幫助你咁樣嘅意思，所以佢嘅功效又好，佢嘅寓意都好咧，係即係一流嘅。我呢塊咧係1號嚟嘅，我自己屋企人咧係戴緊2號嘅，即係我哋咁啱一齊可以請到1號同2號嘅呢塊牌啦。咁我覺得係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幸運、好 lucky，同時間係即係好開心咯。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塊想同大家 share 嘅牌嚟嘅。咁而呢一塊牌咧，佢主要嘅功效咧就係超強嘅人緣啊！呢個亦都係我啲學生，甚至我身邊嘅朋友同我分享，超強嘅人緣，去到邊咧都個個都中意你，同時間招財啦，同埋保平安嘅，因為有師傅養喺度實保平安啦，係嘛？呢個就係佢呢塊牌嘅功效啦。咁而第二塊牌咧就會係一塊即係我諗相對係人都見過最出名嘅一塊牌啦，就係龍普士亞師傅喺2564年咧做嘅7尾哈魯曼呢一塊牌咧，點解佢會紅咧？簡單咁講，明星效應，因為佢咧金版咧淨係出9塊嘅啫。咁我其中即係呢度係你哋見到嘅，我諗應該係全個香港唯一一塊嘅金版嚟㗎啦。咁即係點解會咁紅咧？就係因為當時有泰國有個明星，佢佩戴咗之後，即係得到唔同嘅機會啦，令到佢即係飛黃騰達啦，出咗名啦。同時間咧，亦都好多嘅即係政治嘅明星啊，或者即係政治嘅名人啊，同埋一啲皇室貴族咧，佢哋都會收藏呢一塊牌嘅金版，所以呢一塊嘅金版咧係非常之珍貴啦，同埋係好難得嘅。當然啦，佢嘅功效嘅寓意係好犀利嘅。師傅咧當時候咧係運用咗咧佢喺老撾學嘅一個法門啊，就係呢個7尾哈魯曼嘅法門啊。呢一個7尾嘅哈魯曼嘅法相咧，唔知係咪師傅第一個，即係全個泰國第一個做，未必係。但係佢係唯一令到呢個7尾嘅哈魯曼成名嘅一位師傅，好少師傅識呢個法門，而師傅就係當時候用咗佢喺老撾學嘅呢個法門咧，去特別去做呢一個7尾嘅哈魯曼咯。咁佢嘅功效咧就係你最緊要嘅功效啊嚇，係你遇到障礙嘅時候咧，俾到勇氣你，同時帶到俾你幸運同埋招財。呢個就係呢一塊哈魯曼我自己對佢嘅感覺同埋功效啦。咁第3塊牌咧，我就真係好想特別去介紹啊，就係其實咧，我係雖然話第3塊牌啦，但係我係要俾2樣嘢你哋睇嘅，就係一個細個嘅必打啦，同埋一個鬼王即係 Tawi Sutwin 嘅呢塊牌。因為點解咧？佢哋係同一個法會同一期出嘅，而我手上嘅呢2塊牌都係1號嚟嘅。都係金版嘅1號嚟嘅。呢2塊牌咧係好特別嘅牌嚟嘅，亦都係龍普士亞師傅我自己認為嚇，我自己睇翻佢咁多嘅story啦，或者去 research 咧，我覺得係最神奇嘅其中一個法會嚟嘅。首先呢個法會就係喺2563年嘅，即係而家4年前 OK。咁呢個法會咧，當時候咧師傅咧就即係拎住嗰啲所有嘅佛牌啊，咁就入咗去個森林度加持啊。咁咧佢咧6個鐘頭之後咧就出翻嚟個森林度，自己出翻嚟個森林度，就同啲徒弟同一啲弟子講話啊，原來頭先咧我加持嘅時候咧有一個好高嘅綠色巨人落咗嚟，降臨咗，加持呢一批嘅佛牌，所以呢批佛牌咧將會好靈驗。然後佢出翻嚟嘅時候咧，個天咧就落雨啦。咁所以咧呢件事咧係完全記載咗喺即係泰國嘅唔同嘅網啦，或者係新聞度嘅。咁所以咧即係呢一期佛牌咧，佢嘅靈驗度咧係極高啦，同時間咧係泰國人咧即係好受追捧嘅一期佛牌嚟嘅。
我知道好多即係而家因為師傅紅咗啦，好多唔同嘅即係 YouTuber 或者唔同嘅人咧都會講啊，師傅而家最出名嘅幾期佛牌係有可能嗰啲係最出名，但係我想講真正最高價值嘅就係我手上頭先或者將會俾你哋睇嘅呢啲佛牌，因為佢哋個背景太強啦，即係嗰個法會嗰個背景太強啦，同埋師傅自己親口講嘅，所以令到個價錢咧係即係太誇張啦。咁呢兩塊牌咧主要嘅功效咧其實差唔多嘅，雖然佢係必打同埋鬼王嘅法相，但係由於佢哋都係同一個嘅即係法會啦，所以佢哋裡面入嘅法門都係差唔多嘅。俾我嘅感覺或者係我自己問過嘅通靈之後問過嘅一個功效咧，佢最強係咩咧？就係擋一啲煞氣。或者擋一啲邪靈，同時間咧係招財嘅，呢亦都係好對應翻咧，即係太會少運鬼王啦，同埋即係必打啦，佢哋嘅法門嘅。咁所以呢一期佛牌係我應該即係喺師傅咁多個法會裏面啦，係我最中意嘅一期佛牌咯。咁我見你全部都金版啦，我知道就係好似佛牌都有出好多唔同版本啊嘛，咁係咪即係金版先即係特別有用啊？定係點樣？係啊，講完㗎啦，其實係即係你問我點解你哋會以為啊，我收金版係因為我好有錢去收金版，唔係。金本身呢個材料喺我哋 magic 又好，就係最強嘅傳導體。Gold 呢一樣嘢，Gold 我哋點解會用成日講煉金術啊嘛？金就係最珍貴嘅嘢，金亦都係 store magic、store 任何嘅 spells 啦，我哋嘅即係法術又好啦，最強嘅傳導體。其次先係到銀，然後到九寶銅，因為九寶銅又會溝埋咗金啊嘛，之後都溝埋咗銀啊嘛，所以越高材質嘅正常嚟講啊嚇，佢裡面 store 嘅能量應該係最強嘅。呢個係個原因，點解我追求金版，唔係為咗個價值。咁下一個咧，我想講嘅就係一塊牌，你都有嘅一塊牌啦。咁咧就係一塊2562年啦，師傅出嘅plugin 呢一塊 plugin 嘅可以叫做藥師佛嘅佛牌啦。咁點解呢塊牌我會特別講咧？呢一塊牌咧係師傅咁多個法會裏面咧，應該係最最勁嘅人喺晒嗰個法會度嘅。一齊去加持嘅法會，亦都係龍坡士大師傅自己即係去籌備啦，同時間去統籌嘅一個法會嚟嘅，係玄廟嘅呢個法會。真正嘅師傅最貴嘅 plugin 就係我手上嘅呢一塊嘅 plugin，而唔係而家新出嘅即係嗰啲plugin 啊，去咗邊度啊，然之後一齊出啊嗰啲藥師佛嗰啲唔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首先咧，呢一塊嘅plugin 啦，你哋要知道 plugin 唔係淨係解藥師佛，我哋會成日都會誤以為plugin 就係保平安，即係可以健康等等，其實唔係。plugin 真真正正咧，你聽到咧，佢係有聲嘅，佢係 for 咧即係聲望、名譽同埋勝利嘅。真正嘅 plugin 咧係應該係有頭先我講嘅功效嘅。當然，因為由於佢個樣咧係跟咗中國嘅藥師佛參考咗嚟做，所以而家好多師傅做嘅 plugin 咧都會加入咗藥師佛嘅法門，即係的確會有保健康或者平安嘅法門落去嘅。咁呢一期嘅佛牌咧，我而家手上嘅呢一塊咧係1號嘅金版嚟嘅。呢一塊牌我喺邊度收翻嚟咧？就係你哋而家喺 YouTube 度咧，或者喺任何嘅片段度睇到嘅嗰位賺到5000萬嘅富二代嗰個手上收翻嚟嘅。佢到而家咧都真係喺屋企抌晒自己個，你哋自己諗係咩啦？點解咧？因為佢而家直情係出高咗，比我以前收翻喺佢手上收翻嚟嘅價，佢出高咗10倍，同我收翻，但係我都唔買。但係你哋今日就見到呢塊牌喺我手上。呢一塊牌咧，佢當時候咧係召集咗咧，即係龍坡士大召集咗當地最出名嘅9個高僧過去加持呢一塊佛牌。裡面嘅師傅全部係即係每一個都係獨當一面、最勁、最出名嘅師傅嚟嘅，所以咧呢一期佛牌咧係我自己咁多個佛牌裏面咧，我覺得係最勁、最靈驗嘅。點解咧？係因為我帶佢黑到唔街嘅。呢一期嘅佛牌講咗啦，嗰個功效就係清業障、清業力，同時間咧清完業力之後咧係嘭嘭聲，係好順利、幸運，
同時間係即係你話健康，因為我唔係好太感覺啦，因為我平時都好注重，所以我唔知道健康係點。但係你問我，你話佢真正嘅功效最勁嘅就係清業障。好多人咧會因為聽到呢3個字嚇親，係嘛？咁但係咧呢個的確係佢最勁嘅功效咯。咁所以我都即係我係好中意嘅呢塊佛牌，就係咁解啦。咁咁要戴幾耐先至唔克制啊？即係係喎，你都個業障好大，咁我會唔會戴1年、戴10年？你一世都會一定好多業力。首先係啦，人我哋即係如果你相信，其實唔使相信佛教嚇。總之有因果嘅呢一條 line 喺度嘅話咧，我哋業力其實係每一日都一定會出現嘅。咁只有你有幾重幾深嘅啫。咁包括你諗下啦，就算我哋唔殺生，我哋都會有業力噶嘛。即係譬如我哋喺街度，其實我哋吸咗一啲氧氣或者吸咗人哋嘅嘢嘅話，咁其實都會產生咗一個業力關係喺度㗎。或者我哋攞咗人哋啲嘢，唔覺意攞㗎咋，係咪都有可能會產生㗎嘛？所以其實冇得避免嘅。相反啦，咁即係你帶一啲清業力嘅佛牌咧，清業障嘅佛牌咧，係幫你即係去除咗你本身舊有嘅，然後你就好似 refresh 咁樣樣，好似 reset 咗個人，再繼續行咯。咁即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塊佛牌嚟嘅。係啊，一開始我戴嘅時候都幾難頂，唔坦白，即係坦白同你講。但係其實我自己即係我都已經係做好多善事、好多功德嘅人嚟嘅。咁亦都拉埋落去我陣間講嘅嗰塊佛牌度嘅。可能就係因為我清下啲業障先得到我下一塊牌嘅。咁我直接講埋啦，呢一塊牌就係我今日最後要講嘅嗰塊牌啦。呢一塊牌咧，係龍坡士那師傅咧，77歲生日出嘅一個澤輪旁嘅自身。呢一塊牌係金版，呢一塊牌亦都係金版嘅1號。你哋見到我好多牌都係1號，但係呢一塊牌係對於我嚟講，咁多塊牌裏邊我最珍貴、最珍藏嘅一塊牌。佢嘅價值有可能係即係比頭先嗰啲冇咁高，但係佢係我永遠即係都一定係會好好地收藏同埋珍藏同埋佩戴嘅一塊牌嚟嘅。呢一塊牌係我點樣得到呢？就喺我好記得係大約4月嘅時候啦，師傅咧佢咧即係啲牙出現咗問題啊，即係佢要整假牙。咁嗰陣時咧因為我12月去完啊嘛，咁我識咗佢嘅理事同埋識咗佢嘅一個小助手啦，佢哋就話俾我聽啊，你會唔會想去即係捐錢俾師傅啊？即係捐啲錢俾師傅去幫助佢整牙咁樣樣。其實我第一下聽咧，即係我都係人嚟嘅啫嘛，我心諗嚇師傅咁出名，幾時到我捐係嘛？即係我又唔係做牙醫，我屋企人係，但係我自己唔係，咁我做咩好捐副牙俾你咩？佢就話啊，原來即係佢哋想籌錢俾師傅去捐呢副牙嘅，整呢個牙咁樣樣。咁我話好啦，咁你要捐幾多錢啊？咁樣樣。咁佢哋講咗個數目俾我聽，咁我就話好啦。咁我就捐呢個數目啦，咁樣。其實個數目冇你哋想象之中即係咁大。你整副牙有幾多錢咧？係咪？即係佢雖然話整副假牙，但係佢又要計埋即係佢要出行嘅嗰個費用咧，即係佢旅經嗰個旅費啊，要俾埋啲助手啊等等啊嘛。咁所以其實成個團嗰個費用啦，其實都唔係話好貴嘅。咁我照捐咗俾師傅，因為我平時都自己都會有即係捐錢俾師傅或者捐廟嘅呢個習慣。咁所以我就覺得咁唔緊要啦，我就幫你啦。當我咁樣做完嘅時候咧，其實我就諗住咁就算咯，即係賺咗錢係咪先？然後咧，佢嘅嗰個即係阿師傅嘅一位助手就同我講，佢話師傅咧唔會就咁白白收你嘅錢。佢話如果你要俾錢，即係師傅講，佢話如果你要俾錢我嘅話咧，我一定要係即係俾翻啲嘢嚟嘅，我唔可以就咁白白收你嘅錢，因為呢個牙係我嘅，唔關個廟事。呢副牙係佢自己身體嘅一部分，唔係個廟，所以我唔可以就咁白白接受你嘅捐款。所以師傅咧就自己真係喺個枕頭度，唔係喺個床下底，喺個枕頭啊，喺個枕頭度咧自己揞咗呢一塊嘅1號嘅金版出嚟。佢就同我講，佢話你既然俾咗呢個錢我亦都要俾翻呢一塊嘅金牌你。呢一塊嘅金嘅版本咧係亦都係師傅自己珍藏嘅版本嚟嘅。後面咧係畫咗師傅而家最出名嘅即係戀愛嘅符咒啊，佢自己手刻落去嘅。後面係唔係機印嘅。呢一塊牌咧亦都係佢自己即係師傅講翻俾個助手聽，講俾我聽啦。佢原來咧係自己呢2年咧不斷含喺個口度念經嘅一塊牌嚟嘅。咁所以呢塊牌係
即係無價寶啊，可以咁講啦。咁佢都即係好搞笑嘅師傅，我記得佢送俾我嘅時候，佢同我講話：呢塊牌你就以後如果你過嚟即係泰國啊，如果你揾我啊，或者你去旅行咧，你都帶住佢啦。佢會保佑你嘅咁樣樣，咁即係唔使講啦，呢塊牌好明顯就係保平安啦，係啊，都講到咁咯。咁但係我自己戴住嘅時候，我就覺得真係好強嘅，即係幸運咯，咁同埋招財咯，因為呢啲係佢最叻嘅嘢咯。咁但係呢個就係我自己感受到，亦都係我自己最珍貴嘅一塊佛牌咯，就係咁啦。你咁多塊牌，咁你日日帶晒咁多塊出街？梗係唔會啦，傻嘅咩？我即係條頸得一條，係咪先？但係我會點樣呢？我係真係會分時間去戴嘅。好多人呢，我知道好多賣牌啊嚇，牌商又好，甚至而家做緊一啲師傅阿贊都好，佢哋有可能會完全 ban 我呢一套嘅。佢覺得我塊牌俾咗你啊，你以後戴住長期戴住就好㗎啦。話俾你聽，我真係話俾你聽，唔係咁樣樣。at least 喺我嘅角度唔係咁先，因為點解呢？你首先要知道，你好簡單啫嘛，風水每個月都變啦，每一日、每一刻、每一時都變啦，點會嗰個牌可以保到你死呢？係冇可能嘅事。法門就係得一個，入咗個牌就係一樣嘢 ，A 就係 A，你配落 B 度就係唔啱噶啦嘛。所以我自己會點樣呢？我都未必會每日轉，但係我係會分嗰一個 period 啦嚟轉嘅。而嗰個 period 呢係點樣去界定呢？簡單啊嚇！中國嘅就係初一至到15，然後就係初16至到初30。對應翻西方嘅，其實就係我哋上堂嘅同學就知啦，新月去到滿月，滿月再去到新月嘅呢個 period，就係我會簡單將佢分咗兩個 period 嚟帶嘅牌咯。咁好簡單啊！我今日咧未必可以即係逐個話俾你聽。哇！我而家通靈，今個月通靈就帶啲咩牌，下個月通靈帶啲咩牌？呢個我冇可能喺度做啦，係咪？咁我能夠做嘅就係話都俾你聽，簡單咁樣教你哋啦。就係當你哋初一即係新月嘅時候咧，你哋咧係可以帶一啲咧增長型嘅牌嘅，例如啲咩咧？夏魯曼啦。增加運氣噶嘛，係嘛？提升運氣噶嘛，招財噶嘛，呢啲咪就係可以初一至到15時候帶嘅牌咯。咁到你喺滿月嘅時候啦，即係初15嘅時候啦，你可以佩戴啲乜嘢嘅佛牌呢？就係佩戴一啲比較穩定啲嘅保平安嘅牌。因為其實你哋如果可以睇翻，即係其實滿月嘅時候呢，我哋人呢個情緒係特別高漲嘅。嗰陣時最多一啲危險事啊，或者一啲唔開心嘅事件發生嘅。其實嗰段時間我哋穩步啊，就係我哋最好嘅嘢啦。咁譬如保平安，頭先我講咗啦，即係有可能係plugin 啦、藥師佛啦，咁或者係即係頭先師傅送俾我嘅，即係呢個去旅行啊，去玩必備嘅牌啊，咁樣樣咧，即係都係好嘅牌咯，亦都係好嘅一個選擇咯。因為如果你15嘅時候咧，你帶夏魯曼呢啲得唔得咧？得。但係佢個作用真係會冇咁大嘅，呢個亦都係你哋自己可以去實踐，亦都可以去試下嘅。我知道一定會有好多人唔係㗎，一定你咁樣講係假嘅，冇所謂啊。咁你咪中意帶咩咪帶咩咯，使乜撳入嚟睇咧？係咪先？就係咁啦。咁我希望咧今日呢段片咧亦都可以即係。除咗係同大家介紹師傅即係有可能你哋網上未必成日聽到嘅牌以外啦，同時間咧係可以教到一啲新嘅一啲少少知識俾你哋聽下啦，同時亦都係表達我對師傅嘅愛啊嚇，絕對係啊嚇。